谭海琪今日出席剧集《大帅哥》宣传活动，同场仲有杨秀慧、蔡思贝同埋洪永成等等。日前，谭海琪同少妇联盟成员包括准妈咪陈海琳、沈卓莹同埋龚嘉欣聚会，顺便庆祝龚嘉欣29岁生日。唔知当晚谭海琪有冇八卦一下 Grace B B 嘅性别呢？咁所以我讲真，我真系冇刻意去问，因为我觉得即如果佢就保持呢个神秘咧，咁我都唔应该再去问咁样咯，系啦。其实仔女，我觉得佢都一样系锡到窿噶啦，系啦，都系。你会唔会做契妈啊？你几个？都想啊，应该好多人争住会做啊。冇提出咩你？冇實質去咁樣講嘅，到生咗出嚟再去講，再傾啦。係啊係啊，可唔可以？可唔可以契咁樣？係啊係啊，咁係啊，好開心啊！同埋呢兩年間咧，真係呢個進展得好快啦。即係唔知下一個到邊個結婚啦，又同埋生 B B。你邊個急啲啊？算下先，睇下係啦，可能其他咧。可能 Katie 佢未有男朋友，但系一嚟咧就可能结婚啦。系啊，真系估唔到噶。